嗨，大家好，我係安迪。今集講全球最強嘅造島神器，中國最大挖泥船喺6個月就填平5座島。強大嘅綜合國力使到中國已經能夠自主研發出多款性能先進嘅重型工程裝備啦。喺此前，中國研發嘅有一款造島神器出現咗，佢就係中國造出嘅亞太最大嘅挖泥船天鈞號。據稱呢一款挖泥船嘅性能係非常之先進，喺1小時就可以挖土6000立方米。之前曾經僅用6個月嘅時間就填平咗5座島，堪稱全球最強嘅造島神器。而中國已經對外封鎖咗佢嘅技術出口啦。美國等西方國家就算攞錢嚟買，亦都買唔到。天鈞號挖泥船係亞洲最大嘅重型自航絞級船，全船長140米，闊27.8米，最大挖深係35米，總裝機功率係25843千瓦，設計每小時挖泥6000立方米，絞刀額定功率係6600千瓦。挖泥船係一種專門應用於海洋工程建設嘅裝備，呢一種裝備可以從海底挖掘沙泥，並且用佢進行填海做陸地等工程。中國係全球海岸線最長、領海面積最大嘅國家之一，海洋工程建設嘅市場係非常之廣闊，但係為咗限制中國嘅發展，喺此前西方國家對中國封鎖咗挖泥船技術嘅出口，中國企業只能夠用高價錢從呢個西方嗰度購買二手或者老式嘅挖泥船嚟使用，俾中國海洋產業同埋綜合國力嘅發展就造成好大嘅阻礙啦。而因為冇辦法自行研發先進嘅挖泥船，此前中國就只能夠默默咁樣忍受，直到天鈞號挖泥船誕生之後，中國就可以講喺呢一個行業嗰度挺直咗個腰板。天鈞號係中國自主研發嘅亞太性能最先進嘅挖泥船，佢每小時可以挖掘泥沙係6000立方米，大約係2萬噸，相當於幾十輛重卡車嘅裝卸能力。喺20小時就能夠挖掘近50萬噸泥沙。同時佢仲安裝咗有大功率嘅水泵同埋呢個管道，可以將從海底裏挖掘出嚟嘅泥沙泵送到幾百米遠嘅地方，或者直接噴射喺工地上進行填海造地作業。工作效率比西方提供俾中國嘅老式挖泥船高出咗一大截。喺第一次工作中，天鈞號就展現咗自己嘅強大實力。據稱佢喺下水之後不久就前往南海進行咗首次測試，喺短短嘅6個星期裏面就幫助中國建成咗5座小島，遠遠超過咗中國用西方挖泥船喺同樣時間裏建設嘅小島數量同規模。而喺南海完成任務之後，天鈞號如今又前往天津執行咗港口擴建任務啦。通過填海做陸地，擴大咗呢個海港區嘅規模，疏通航道，增加咗航道同埋泊位嘅深度，好讓港口可以承接直水更深嘅大噸位貨輪。天鈞號嘅強大性能甚至使到西方都非常之眼紅。據稱佢喺下水之後就有好多西方國家嘅公司前嚟同中國商談，是否能夠購買呢艘先進嘅挖泥船。而中國嘅回應亦都好直接，就係唔可以。天鈞號採用咗大量中國自主研發同埋獨創嘅技術，為咗保護佢哋，中國此前已經宣布咗將天鈞號列入禁止出口技術嘅名錄嗰度。
禁止西方國家用錢購買佢嘅技術或者成品，咁樣就係講西方就算係攞出更多嘅錢，亦都冇辦法獲得呢款先進嘅挖泥船啦。咁樣就使到西方國家無可奈何，因為天軍號身上使用嘅所有關鍵核心技術都係中國自主研發嘅，係沒有使用來自國外嘅技術同產品，意味着西方係唔能夠用自己慣用嘅制裁、封鎖等手段壓迫中國出口嘅。中國如今又擁有全球最強大嘅基建實力，喺獲得天軍號面世之後，中國嘅海洋工程實力就已經提升咗一大個台階啦，絕對係可以搶走大量西方國家嘅市場生意嘅。今集講到呢度，多謝各位收睇及支持，下一集再見。